Hello， 大家好，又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嘢係乜嘢嚟嘅咧？Bandai 嘅雲限嗱，冇錯啦，今次咧就係一個 SMP 系列嘅恐龍戰隊啊，龍王凱撒嗱，傳說中咧 SMP 嘅最早期嘅超級戰隊系列啦，都係一個好似都係恐龍戰隊嘅嗱，今次叫做復刻翻，但係咧就變咗一個彩色嘅透明嘅限定版本啦嗱，咁咧同以往一樣，亦都有個雲限嘅飛盒啦，我哋拎起咗佢先啦嗱，咁另外咧，因為今次彩透嘅關係咧，就變咗成個嘅一個單色就係綠綠地色嘅一個外盒啊！嗱，咁個盒咧同以往嗰個 size 都係差唔多嘅，咁有少少官圖啦，話翻俾你聽啦，可以同呢個恐龍戰隊一個大獸神合體嘅，咁啊可以合體成為呢個啦獸帝大獸神啦，又或者同其他4隻嘢合成呢一個光龍神嘅。好，咁時間關係咧，已經喺個盒底嗰度咧打開定先。咁想望下咧，嗱，今次一個嘅彩透特別版啦，係會點嘅樣咧？嗱，哇！嗱，咁啊，首先咧，開咗其中一包嚟睇睇啦。你見到啦，嗱，本身以往咧嗰啲金色咧就變咗一個透明嘅黃啦，透明嘅紅啊。嗱，咁另外咧嗰啲銀色咧，其實好似似乎咧就係冇變到嘅。嗱，咁亦都係呢個灰膠嘅灰膠色啊，應該話。咁啲黑色咧就變咗呢個透明嘅顏色嘅。好，嗱，呢一度咧亦都有個透明黃嘅零件喺一度。好啦，咁另外咧第二包啦，望一望先啦，分別咧就有說明書啦，嗱，貼紙亦都有，嗱，貼紙咧睇落去咧應該好似同以往嗰啲差唔多，係咪啊？好啦，嗱，咁今次咧就應該有啲特別啲嘅，冇錯啦，咁就係咧見到呢一塊嘅零件啦，喂，靚咗咁多嘅啦，咁原來咧佢以往咧呢一塊咧成隻腳板底咧就係用咗一張大貼紙去處理嘅，嗱，今次咧佢特別就有顏色嘅追加，嗱，咁啊叫做靚咗好多啊，嗰啲上色啊金色呢個位啦，咁方便你合體變成呢個光龍神嘅時候咧，會靚仔好多嘅。好啦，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即刻砌晒出嚟同大家玩下先。好啦，咁鏡頭一轉咧砌好咗呢個龍王凱撒嘅一個 SMP 啊，今次就係一個透明配色嘅 version。喂，睇落去咧真係幾 OK 嘅啊！因為咧點解咧？嗱，今次其實咧除咗係將佢咧變咗一個透明色之外咧，咁啊其實好多嘢都進化咗、靚咗啊、升級咗啊。好啦，嗱，咁另外咧有少少配件嘅，咁想講咗先，咁就係咧佢會合成為一個光龍神之後嘅嗰個武器咧嗰條棍啊，咁啊一個透明嘅黑色啦，一陣間就會用到嘅。咁另外咧就係佢嗰個頭部啊。亦都係光龍神嘅狀態嘅時候嘅頭部啦。嗱，每一次嘅 SMP 嘅戰隊系列嗰啲機械人嘅眼睛咧，都會係上埋預先啊上咗色俾我哋。嗱，金屬紅嘅一個對眼咧係非常之靚嘅。咁加埋啦，已經噴咗一個銀色嘅塗裝嘅嘴部啦。咁但係其他嘅位置咧都係一樣啊，依舊嘅就係一個銀嘅灰膠色啊。但係就好咁，另外咧嗱，亦都有見到點解仲有張貼紙喺度嘅。嗱，因為咧貼紙咧我哋唔需要用晒佢啊。點解嘅咧？嗱，貼紙方面，佢其實有兩個嘅選擇俾我哋。嗱，今次因為升級咗咧透明件嘅關係啦，嗱，有啲位咧可能就用到嗰個銀底咧反光啊，令到佢咧就可以提升翻嗰個亮麗嘅質感啊。咁另外咧亦都有啲貼紙咧就可能以前咧就係成塊一塊過，嗱，咁就可能會遮咗今次嘅透明嘅顏色啊，例如個綠色嘅底啊、黑色嘅底部。嗱，咁今次咧就因為咧佢換咗咧，嗱，例如我哋睇睇側邊呢一個位啦，你會見到咧本身一個透明黃啦，然之後透明綠嘅件啦，嗱，咁上面嗰啲花紋咧，咁就其實咧今次就係獨立嘅一塊金色嘅貼紙咧，咁細細塊咧就係壓貼上去，自己再壓翻啲紋出嚟。嗱，咁以往咧就成塊過啊，嗱，咁就有好有唔好啦。嗱，當時咧就可能貼嘅時候咧就方便啲，嗱，咁但係咧就個效果咧就冇咁靚。嗱，今次咧就係咧俾你可以慢慢去貼翻佢啦，然之後咧就可以見翻嗰個透明綠嘅底，唔好嘥咗佢啊嘛。嗱，咁另外咧嗰個底褲位啦，上面嗰個肚臍位嗰度應該話，嗱，咁你見到亦都有個嗰個類似個2set嘅標誌嘅，嗱，咁就亦都係一樣。以往咧就一塊嘅貼紙過去貼上去，嗱，咁今次咧就係咧直頭咧就係用兩個咧幼嘅一個金色嘅貼紙啦，慢慢貼翻對翻正嗰啲貼上去啦，然之後壓翻啲紋出嚟咧，咁就會靚好多嘅啦。好多部位都係咁樣做，嗱，例如咧個心口上邊啦，嗰個中間嗰個透明黃色啦，入邊嗰度咧一個銀色嘅底嚟嘅，嗱，咁另外咧嗰啲透明綠嘅地方啦，亦都係啊，嗱，亦都係貼咗啲銀色嘅閃亮嘅貼紙喺個底嗰度啦，佢令到佢咧可以反射翻嗰啲光出嚟咧，咁就透明光出嚟咧，咁就會好靚噶啦。嗱，呢一個效果真係唔錯嘅。咁另外咧，除咗呢一啲位之外咧，你見到啦，透明嘅金本身咧係金色噶嘛，呢個手嘅位嗰度。
咁今次咧就係一個透明黃，咁然之後有透明綠，有透明嘅黑。嗱，咁另外咧銀色方面啦，咁因為咧慳成本嘅關係咧，咁你會見到咧都係比較銀膠啊、灰膠啲嘅顏色啦，咁一個位就冇辦法啦，因為要平啦，即係佢成本唔可以咁貴。如果唔係嘅話呢個價錢咧，其實我又好老實地講過，我又唔介意價錢再貴多少少，咁但係咧可以噴靚啲俾我哋喎，或者咧噴多啲啦，咁我唔盡量唔好貼咁多貼紙啦，係咪先？好，咁另外咧今次最升級嘅地方咧就係個腳板底啊，哇正啊！嗱，對於咧中意腳板底佢呢一兩個嘅標誌嚟講啦，嗱以往咧睇到好似個2set啦，其實咧睇清楚好似兩個三角形勾住咗、扣住咗嘅一個標誌。嗱咁以往咧就一大塊嘅貼紙啦，因為實色嘅關係啦，當時嗱今次咧就進化咗升級咗一個透明綠嘅件啦。嗱但係咧可能佢又諗到啦，喂如果俾貼紙我哋咧應該貼餐死咧，嗱同埋咧啲嗰啲紋咧係非常之幼細，咁所以咧佢就做咗呢個金色嘅預先塗裝俾我哋。嗱咁喺個透明綠嘅件上面係非常之靚嘅，咁加埋咧墊咗一個銀色嘅貼紙喺個底嗰度咧，咁啊完全啊成件事咧就真係靚仔晒。好嗱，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可動方面啦，嗱可動方面咧本身啦嗰對腳啦可以俾我哋去喐動下佢啦，咁然之後咧膝頭哥就少少啦，咁然之後咧個腳板底可以旋轉一下啦，咁但係啦手嗰度因為佢本身咧佢都比較即係如果我哋當時啊睇開劇集咧都知道啦。佢嗰對手其實就係我哋除咗射子彈之外咧，都唔會話非常之超可動嘅。咁所以咧可動方面真係弱啲啊。咁個頭就不能旋轉，就大家都應該都會知道嘅。嗱咁個棚牙咧，亦都係個口啊，應該話就唔可以打開佢啦，有啲可惜啦。嗱咁另外咧嗰個尾巴嗰度，尾嗰度咧就因為咧本身砌嘅時候咧都係分開咗一節節嘅關係啦。咁就所以咧可以咧俾你去叫做活動下嗰條尾巴嘅。咁當然啦，變成武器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佢啦即係索翻緊少少啦，即係插翻緊啲。嗱咁就可以令到佢咧就可以變翻咗佢陰間嗰個光龍神嘅招牌嘅武器啊！嗱咁而家同幾位嘅守護獸啦合咗體之後咧，就可以成為呢個光龍神啦！嗱，包括咧呢個長毛象、三角龍同埋長牙虎嘅。嗱咁合咗體之後咧，其實咧我想講咧，佢個武器咧都幾高下嘅，即係一定啦，高過佢個頭，高過佢幾個頭添啊！直頭唔係高過佢個頭啊！嗱，咁個武器咧，其實細個睇咧，真係已經覺得有幾過癮嘅。咁上面就有成個轉頭咁樣啦，咁中間咧又可以呢度發下光啊、着下燈啊、發下聲，會幾正嘅。嗱咁最重要咧就係講緊今次嘅透明色嘅版本啦，你會見到佢心口上面黃色嘅一個零件咧。加埋咗之後咧，即係成個腳印咁樣噶嘛，哇，好靚嘅！嗱，所以咧，佢今次呢個貼紙咧，其實呢個設計非常之好啦。咁其實應該好老實地講句，晨早你應該要咁樣做啦。咁同埋就係呢兩個咧，即係個本身嗰個腳板底嗰度啦，而家呢兩個位真係非常之靚噶啦。當時咧，如果你咁樣做嚟講咧，咁咪可以更加成件事啊，會更加之靚咯。嗱，咁而家6隻嘅守護獸啦，終於合體成為呢個獸帝嘅大獸神啦！嗱，咁細個睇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咧，覺得佢呢個合體咧有啲夾硬嚟嘅。嗱，鬼叫咧，即係阿龍王凱撒啦，就變成咗一個類似一個裝甲咁樣啦，咁就笠咗上去個大獸神嗰度，咁就算數。我覺得有啲強行夾硬嘅。嗱，咁但係啦，作為一個玩具嚟講咧，又幾出色嘅。嗱，可以咧叫做6隻咧，叫做完全可以合體晒啦。咁啊，雖然啊就有少少分件，啲件唔知飛咗去邊啊？例如啦，阿長毛象個頭就唔可以揸住啦，唔知飛走咗。嗱，呢樣嘢比較搞笑嘅。好啦，嗱咁但係啦，因為今次一個係透明配色嘅關係咧，嗱咁整體上嚟講都係幾靚嘅。咁頭先都講過啦，佢有啲位咧本來係一塊嘅貼紙啦，咁今次都變咗啲獨立貼紙，咁貼咗上去咧，咦感覺效果又幾 OK 噶噃。嗱，咁而家咧其實恐龍戰隊咧仲爭呢個腕龍啊、阿獸騎神咧，咁唔知有冇機會再出埋呢個純白嘅透明嘅配色啊啦。咁好老實地講句，咁佢舊嘅版本我真係冇買到嘅，因為咧嗰陣時都覺得佢喂成千蚊買一隻 SMP 嘅食玩咧，雖然佢話電動可以行走啊，咁但係即係唔係好過到自己嗰關啊，唔知點解。嗱，咁如果佢今次啦真係很認真地又出埋呢個最後嘅一個透明配色版本咧，咁我諗我都應該會課金去支持佢嘅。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希望你都中意 Band 班嘅今次個 SMP 恐龍戰隊阿龍王凱撒嘅透明配色版本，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